好，我係一仔，今日就會帶大家嚟到澳門嘅沙拿搭最慢嘅電梯啊！係我所知道，暫時係行得最慢嘅電梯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終於到達啦！好啦，我哋撳 lift。Doors closing. 哇！啲聲咁恐怖啊喂！好啦，終於到達。總共用咗52.4秒，但係淨係行一層嘅啫喎。就會展示俾大家睇，究竟行樓梯只係用咗12.7秒咋，仲快過搭 lift 啊！今日嘅一仔頻道就到呢度為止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臨走記得訂閱一仔頻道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